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Boy。唔知大家係咪都揾緊啲珀麗灣一房大約400萬頭嘅單位攞嚟收租或者自己用呢？咁呢個單位呢，可能都啱大家嘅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業主最近就翻新咗之後呢，就攞咗出嚟放賣啦。咁租客都啱啱退咗租，新嘅鎖匙盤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先睇一睇個單位嘅物業資料。單位咧就位於一期，咁佢係咧17座獨有嘅一房，咁實用面積咧就去到360尺，係向南嘅緊廚一房。入到單位咧，佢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大嘅浴室啦。咁因為一期咧個浴室都會比較大啲，咁單位入邊咧就原裝設計，咁就係企缸嚟嘅。左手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咁依家都出面比較少有啲嘅啦，一房都做到個緊廚俾你，咁仲要係唔細嘅，咁佢嘅儲物空間咧都係好足夠嘅，咁有一組到頂嘅儲物櫃啦，咁廚房都會有個窗嘅。出到嚟聽係咪好靚仔呢？業主咧就做咗一個水晶蠟啊，喺個木地上面，咁就好似新嘅一樣。咁值得留意咧，佢嘅一房咧係有對流窗嘅，咁仲要唔細㗎呢個對流窗。入到主人房咧就會見到有個山仔啦、山景仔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咧佢都會望到少少海景㗎。咁單位嘅主人房入邊咧，咁都好市井啦、方正啦。去到我哋嘅後面咧，都有個入場衣櫃位咧，可以做翻個到頂嘅收納衣櫃。真係唔好睇少呢個對流窗啦，開埋廳個窗咧係好斜風嘅。雖然咧佢就係層數比較低啲啦，咁但係咧其實佢都會望到少少嘅青馬橋海景嘅。單位就睇完啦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呢啲單位咧喺珀麗灣裏面咧，其實都租到14,000至15,000蚊嘅。咁如果你話收租回報咧，其實都幾高。咁依家業主放埋價咧，大約400萬頭到嘅啫。咁你有興趣嘅話，快啲聯絡我啦。珀麗灣嘅一房鎖匙盤暫時就得返呢一間可以約睇嘅啫。咁市場上都比較少有，比較稀有啲嘅，因為業主多數都攞嚟自己收租比較多啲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盡快聯絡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